感受下南極嘅氣溫係點樣？睇下有雪車玩係嘛？有 storm 啊，着晒鞋套。我哋啲袋啲袋有 locker 嘅應該係。係哇！我而家依度已經 feel 到啲寒氣咯喎。哇！好暖啊！真係好溫暖啊！呢度。因為啲人都好勁咯，隻腳你睇下佢隻腳。係喎，你啲腳光管腳。開司機麼？冇喎。唔係吹咩？啲暴風啊！都有啲暴風，啲風吹緊埋，哇！好大風啊！先去感受下嗰個暴風雪，我實在太凍，我頂唔順，即刻出翻嚟，頂唔順。